發現啊，咁快嘅，司機都未有，窗口都未有。有個窗口。咁大個㗎？人都冇咧，人喺度搭車嘛。係咯，人喺度搭車嘛，冇人嘅。大嗰對爭好遠啊！我哋有啲玩具咧，呢度話一格格，好近喺度啦，即係畫晒啲人，你打返嚟啦。我即刻畫人喎，唔識畫㗎，不過就有本書讀。人哋啊，爸爸好仔嘅，食少少。